大家好，歡迎收睇理財真講話。今日呢條片真係每一個打工仔，特別係就快或者已經步入50幾、60歲嘅朋友，都一定要坐定定，由頭睇到尾嘅保命實用手冊。大家辛辛苦苦做咗大半世人，由18歲踏入社會開始，每個月份糧都要夾硬俾人扣起 5%， 僱主又幫你供 5%。幾十年落嚟，強積金戶口入面少則幾十萬，多則100-200萬。唔少朋友啱啱過咗60歲生日，心入面可能已經盤算緊，身邊好多人都仲要捱到65歲先至有得攞呢筆錢。但我而家想提早退休，或者手頭緊上筆錢出嚟周轉，甚至想去大灣區置業養老。到底我有冇得提早攞返自己啲血汗錢呢？正正就係因為好多人有呢種心態，坊間近年湧現咗大量自稱強積金顧問、財務中介，甚至律師樓代辦嘅人。你可能喺社交平台睇過廣告，或者收過寒暄電話，對方態度極之熱情，拍晒胸口，同你講60歲未夠，65歲唔使驚，我哋有專業團隊教你點樣合法規避，保證1個月內幫你將成份強積金一次過套現出嚟，成功先收費。但係我今日第一句就要大聲同大家敲響警鐘，千祈唔好信呢啲所謂嘅中介，10個有10個都係叫你用虛假理由去民政事務處或者宣誓官面前發假誓。你以為俾2-3成手續費就可以神不知鬼不覺提早落袋？嚟到2026呢一年，積金局、警方同埋廉政公署嘅跨部門聯合執法已經去到滴水不漏嘅地步。一旦被查出發假誓，你不單止隨時要坐監，留低一身刑事案底，甚至連辛苦積累嘅強積金本金都會被騙徒抽乾抽淨。今日我就會用最直白、最詳細嘅廣東話，同大家徹底拆解呢啲不良中介嘅洗腦呃人套路，話俾大家知點解發假誓會害死你，更加會逐一深入剖析法例底下真正合法、合規提早套現強積金嘅5大條件同申請細節。我哋先嚟睇下點解近年會有咁多人誤墮中介嘅發假誓陷阱。呢啲不良中介嘅運作模式其實非常狡猾，佢哋專門鎖定一啲年齡介乎50至64歲，對強積金法例半知半解，或者正面臨經濟壓力嘅打工仔。中介通常會用3種最常見嘅虛假理由去教唆你申請。第一種，亦都係最普遍嘅，就係教你假裝永久離開香港。中介會同你講，你只要簽份宣誓紙，話自己準備移民去內地或者外國生活，以後唔再返香港做嘢，積金局就會放盤電啦。反正你遲啲返香港探親或者睇醫生，邊個得閒查你係咪真係永久離港啫？有啲中介甚至會幫你偽造一啲假嘅內地居住證明、假租約，甚至假嘅海外受聘合約。第二種就係偽造醫療文件，假裝完全喪失行為能力或者末期疾病。中介會串通一啲不法分子，幫你製造假嘅醫生證明書，證明你身體出現嚴重傷殘或者重病，無法繼續工作。第三種就係針對60歲至64歲嘅朋友，教你簽提早退休宣誓，但背後其實你仲繼續返緊全職或者兼職。中介會叫你用現金出糧，或者轉做自僱人士去瞞天過海。好多市民心諗，筆錢本來就係我嘅，我只係用自己嘅方法提早攞返，有咩大不了？中介仲會安撫你，話個個都係咁做，從來無人出過事。但大家知唔知呢個交易背後隱藏住幾咁恐怖嘅法律代價同財務陷阱？首先喺金錢層面，呢啲中介通常會收取你強積金總額嘅2成至3成，甚至高達一半嘅所謂顧問費或行政費。如果你戶口有100萬，你一簽名，中介二話不說就咬走你20至30萬。更有甚者，有啲黑心中介喺幫你代領咗張支票之後，直截了當地捲款潛逃，你連1分錢都攞唔返，直接血本無歸。但最致命嘅唔係蝕錢，而係刑事責任。大家記住，去到民政處或者律師面前宣誓，係具有最高法律約束力嘅法定聲明。根據香港法例第210章刑事罪行條例第36條，任何人在宣誓或者法定聲明中明知而作出虛假陳述，即屬刑事罪行，一經定罪，最高可以被判處監禁2年同埋罰款。同時，根據強制性公積金計劃條例第43條，向積金局或者受託人作出虛假或具誤導性嘅陳述，最高可被罰款10萬港幣及監禁1年。如果你喺法庭上辯稱話係中介教我講輕，我咩都唔知，法官係絕對唔會接受嘅，因為宣誓紙上面簽名嗰個係你本人，按住聖經或者法定程序立誓嘅係你，法律責任完完全全由你一個人承擔，而中介早就逃之夭夭。嚟到2026呢一年，政府全面推行咗積金易平台，親親僑親，全港所有強積金計劃嘅數據已經完全集中，全面數碼化。
以前唔同受託人之間資訊唔互通嘅漏洞已經徹底封死。積金局嘅系統同入境處、稅務局、醫管局之間嘅數據比對機制變得極其高效同智能化。舉個例，如果你用永久離港為由提早攞咗強積金，但系統發現你幾個月後依然有香港嘅入息稅申報記錄，或者你嘅香港身份證經常自由出入境並且長期逗留喺香港，系統就會自動發出紅旗警報。執法人員一核對出入境記錄同稅局流水，就會直接上門拉人。過去幾年，法庭已經審理咗無數宗因為發假誓提早提取強積金而被判即時入獄幾個月嘅真實個案。大家千祈唔好以身試法。咁講到呢度，到底在什麼情況之下，我哋先至可以合法、合規、光明正大咁喺65歲之前提早攞返強積金？根據法例，除咗年滿65歲嘅正常退休年齡之外，強積金條例嚴格規定咗5大法定條件，准許計劃成員喺65歲前合法提早提取累算權益。今日我就同大家逐個條件深入拆解，睇下每種情況需要咩具體資格，要準備咩證明文件，同埋有咩細節必須注意。第一個合法提早提取嘅條件，亦都係最多剛滿60歲嘅朋友最關心嘅，就係提早退休。呢個條件有兩個非常清晰嘅硬性指標。第一，你嘅年齡必須已經年滿60歲；第二，你必須已經完全終止所有受僱同自僱工作，並且作出法定聲明，表明你無意再次受僱或自僱。好多60歲嘅朋友問我剛好60歲，我真係唔想做嘢啦，我係咪可以攞返全部強積金？答案係絕對可以，只要你已經過咗60歲生日，無論你係60歲、61歲，定係64歲，只要你決定正式告別職場，你就可以向你嘅強積金受託人提出申請。但呢度有一個極之重要嘅細節，大家一定要分清楚，就係宣誓當時嘅真實意圖。如果你在宣誓提早退休嗰一刻，你係真誠地打算退休，亦都確實辭咗職，你提取強積金係完全合法嘅。但如果你明明仲有一份全職工，或者你一早已經同第二間公司簽咗約，下個月返新工，但你為咗攞錢，故意宣誓話自己無意再受僱，咁樣就屬於欺詐同發假誓。咁有啲朋友會問，如果我60歲嗰年攞咗強積金退休，過咗1-2年之後，突然家庭有變故，或者生活太苦悶，有朋友叫我出去返份兼職，或者做下看更、洗碗，咁我會唔會犯法？會唔會俾人拉？法例嘅界線在於你在當初宣誓嘅當下係咪具備真實嘅退休意圖。如果你當初確實退休，過咗一段合理時間之後，因為不可預見嘅生活變化而重投職場，在法律上係允許嘅。但當你重新入職之後，如果符合法例要求，你的新僱主依然需要為你重新開立強積金戶口並重新供款，而你之前已經合法提取咗嘅強積金並唔需要退還。不過，積金局對短期內閃電復工嘅個案係會進行抽查嘅。如果你宣誓退休後唔夠1個月就原職復工或者轉做同類工作，當局絕對有理由懷疑你當初作出虛假陳述。第二個合法提早提取嘅條件就係永久性地離開香港。呢個條件並無年齡限制，哪怕你只有30歲、40歲或者50歲，只要你符合條件都可以申請。但呢個亦都係中介呃人、發假誓嘅重災區，所以審查係5大條件入面最嚴格嘅之一。要符合永久離港提取強積金，你必須滿足2個關鍵要求。第一，你必須作出法定聲明，證明你已經或將會離開香港，前往其他地方永久定居，並且完全無意以永久性居民身份返回香港工作或定居。第二，你必須向受託人提交令其滿意嘅獲准在香港以外地方永久定居嘅證明文件。咩叫獲准在海外永久定居嘅證明？例如外國嘅永久居留權證明、移民簽證、外國護照或者內地嘅居民身份證、港澳台居民居住證及內地戶籍證明等等。喺呢度我必須特別提醒所有計劃移居英國嘅朋友，自從2021年開始，特區政府已經明確宣布不承認遼寧寧護照為有效旅行證件同身份證明。積金局隨後亦發出指引，明確指出遼簽證不能作為申請提早提取強積金嘅有效證明文件。如果你打算用遼簽證去領取強積金，受託人係會直接拒絕你嘅申請。坊間有中介話可以幫持全零錢簽證嘅人包辦套現，全部都係透過偽造第三國文件或者假內地居住證去詐騙，大家千萬唔好以身試險。另外，永久離港提取強積金喺每個人一生之中，原則上只可以使用1次。受託人會將你嘅資料存檔並上報積金局。
如果你以前曾經以永久離港為由提早攞過強積金，之後又返咗香港生活，將來你再次累積嘅強積金係唔可以再次以同一理由提早提取嘅，除非你能夠提供全新、強而有力嘅永久定居證明，並通過極為嚴格嘅個別審查。第三個合法提早提取嘅條件係完全喪失行為能力。呢個條件同樣無年齡限制，如果計劃成員因為遭遇嚴重意外、嚴重傷殘或者慢性疾病，導致身體機能永久受損，再無法勝任在喪失行為能力之前所從事嘅特定工作種類，就可以申請提早提取所有強積金。要申請呢個項目並唔需要發假誓，亦唔需要中介，核心關鍵在於一份專業嘅醫學證明。申請人必須提供由香港註冊醫生或者註冊中醫所發出嘅法定醫學證明書。證明書上必須清楚註明，該名成員嘅身體狀況已經令其永久不適合從事其最後一份工作的工種。受託人收到醫生證明同申請表格之後，經過核實無誤，就會迅速將強積金權益發放俾成員，以解燃眉之急。第四個合法提早提取嘅條件係罹患末期疾病，呢個係政府近年為咗體恤重病患者而設立嘅人性化安排。如果計劃成員不幸患上重病，而根據註冊醫生或者註冊中醫嘅專業醫學判斷，該疾病將會令成員嘅預期壽命縮短至12個月或以下，成員就可以申請一次過提早提取全部強積金。同完全喪失行為能力一樣，呢個申請需要由註冊西醫或中醫填寫及簽署指定嘅醫學證明文件。喺面對人生如此艱難嘅時刻，呢筆強積金可以俾病人自主決定點樣使用，無論係用作自費、醫療藥物、尋求更好嘅護理服務，定係完成最後嘅心願，都可以即時動用。第五個合法提早提取嘅條件係小額結餘。好多人唔知，原來強積金有一個小額結餘條款。如果符合以下4個條件，你可以將戶口入面嘅零碎結餘提早套現。第一，你在所有強積金計劃入面，所有累算權益加埋嘅總額不超過5000港幣。第二，距離你最後一個供款日已經過去咗至少12個月，即係至少1年無供過強積金。第三，你必須作出法定聲明，表明你在該日期無意在可預見嘅將來再次受僱或自僱。第四，你名下沒有在其他強積金計劃中持有累算權益。呢個條款通常適用於一啲早年短暫工作，過幾個月之後長期成為全職家庭主婦，或者已經離開職場多年嘅人士。戶口入面得返3-4千蚊，擺喺度又會不斷被扣除行政管理費，咁樣就可以透過小額結餘條款申請一次過全數領取並註銷戶口。除咗上述5大生存情況下嘅提早提取條件之外，仲有一種法定情況，就係成員不幸身故，其強積金累算權益會被視為遺產嘅一部分，由合法遺產代理人或者遺囑執行人向受託人申請領取，並按遺產繼承程序分配俾遺屬。講到呢度，大家可以清晰睇到，法例對於強積金嘅提取有極其嚴謹清晰嘅界定。如果你已經年滿60歲，而且真係決定退休，申請程序其實非常簡單，根本完全唔需要假手於人，更唔需要俾1分錢中介。喺2026嘅今日，大家只需要透過智能手機登入積金易平台，年千去，或者直接聯絡你所屬嘅強積金受託人，例如匯豐、宏利、友邦、永明、中銀保誠等。第一步，在平台上下載或者在線填寫，以提早退休為由提取累算權益嘅申請表格。第二步，前往民政事務處監誓員、公證人或者太平紳士面前，免費辦理一份合法嘅法定聲明、宣誓紙，聲明你已經年滿60歲，並且已經終止所有受僱及自僱工作，無意再就業。第三步，將身份證副本、宣誓紙以及填好嘅表格，透過積金易系統上載或者郵寄俾受託人。成個申請過程由審批到收到款項，通常只需2至3個星期。受託人會直接將款項電匯到你指定嘅香港銀行個人戶口，或者寄出劃線支票。成個過程完全免費，1毫子手續費都唔需要俾。對於年滿60歲、符合合法提早退休條件嘅朋友，喺提取強積金嗰陣，我仲有2個極之實用嘅財務管理建議俾大家。第一個建議，考慮分期提取，而非一次過提取。好多人以為攞強積金一定要一啖過全部提走，其實法例早就允許年滿60歲退休嘅人士選擇分期提取，或者全數保留在戶口繼續投資。大家諗下，如果你戶口有100萬，你一次過攞晒出嚟擺喺銀行活期，如果遇上通脹，購買力只會慢慢被蠶食，又或者一筆過大錢喺手，好容易被親友借錢，或者誤信高風險投資呃走。
如果你將暫時唔需要用嘅強積金保留喺戶口入面，轉去一啲極低風險嘅保守基金或者保證基金，其餘部分每個月或者每半年按需要分期提取幾千、1萬蚊出嚟做生活費，咁樣既可以確保退休生活有穩定嘅現金流，又可以避免一次過管理龐大資金嘅風險。第二個建議，提防退休後投資騙局。當你年滿60歲，合法提取咗一大筆強積金之後，往往會成為各類投資騙徒嘅頭號目標。坊間好多標榜保本高息、月息3厘、海外原始股、虛擬貨幣量化交易嘅投資計劃，專門向持有大額退休金嘅長者招手。大家記住，凡係回報高得唔合理又聲稱零風險嘅產品，99.9%都係龐氏騙局。辛辛苦苦積聚幾十年嘅退休血汗錢，寧願穩陣收息，都千萬唔好盲目追求高回報而血本無歸。最後，我想同大家做個總結同提醒，強積金制度嘅設立初衷就係為咗保障每一位打工仔在步入老年無工作能力嗰陣，有一筆基本嘅生活保障。60歲想提早退休，享受人生係每個人嘅權利，但前提必須係走合法合規嘅陽光大道。面對坊間天花亂墜嘅中介電話同廣告，記住3不原則。第一，不輕信，凡係叫你未夠年齡假裝嚟講或者教你發假誓嘅，一律係犯法騙局。第二，不透露，千祈唔好將你嘅身份證、強積金戶口密碼、銀行資料交俾任何第三方。第三，不付款。強積金提取係法定免費服務，任何收取手續費嘅中介都係吸血鬼。如果你懷疑自己接觸緊嘅中介涉嫌違法，或者曾經被中介誘騙簽署虛假文件，請即刻向積金局或者警方舉報，及早抽身，以免越陷越深。希望今日呢條長片能夠幫到所有關心強積金、正處於人生退休轉折點嘅朋友，徹底認清法例界線，避開牢獄之災，安心享受屬於你哋嘅黃金退休歲月。如果你覺得今日嘅內容實用，幫到你或者提醒咗你身邊嘅朋友，請大家即刻幫手俾個娘，將呢條片分享去你嘅家庭群組、同事群組同朋友群組，特別係分享俾身邊50歲以上嘅長輩同朋友。你嘅一次分享，隨時幫佢哋避開一場牢獄之災同幾十萬嘅金錢損失。仲未訂閱我頻道嘅朋友，記得撳掣訂閱，開埋個小鈴鐺。我會繼續為大家帶來最真實、最深入、最幫到大家荷包嘅政策、法律分析同生活實用資訊。大家對於60歲提早攞強積金仲有咩疑問或者親身經歷，歡迎喺下面留言區同大家一齊交流分享。多謝大家收睇，我哋下一條片再見。